而家係第22集，我哋又見面噶咯。咁而家咧就係一個係活動冒險嚟嘅。咁我今日又拍咗一段片，不過 delete 咗啦。咁我個名叫做馬正良啦，代名馬百良安國牛和苑啦、日史啦，我個名啊。嗱咁就我嘅 ID 咧就係咧9234709992啦。嗱，我準備12抽啦。嗱，我而家睇下有冇得強化先，因為我得好少電，你知唔知？好，升嗰啲廢物先。好啦，嗱，都貴啦。咁就先要撳哚啦。好，出一啲東嘅。咁我而家又好多錢啊！然之後咧，我隔離咧有一個名啦，有一個女人啦，叫馬潔瑩啦，個名叫做咩啊？邊個嚟呢隻？呢隻係唔好啦。佢個名咧代名叫馬百良安國牛和苑啦，個代名啊。咁我而家又有啖黃龜歷史段。我同佢一樣名嘅其實，但我唔同佢一樣。馬正良，我係馬潔瑩，同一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都係姓馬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就我哋我爸爸都係姓馬嘅，我媽媽都係姓馬。我都係用呢隻。屋企人都係姓馬嘅。係啦，我哋全部人都係姓馬嘅啦。姑媽佢哋都唔係姓馬嘅，姓姑嘅。咁我哋而家有一個關卡叫做可能唔好啦。我媽媽嘅係男。但係咧，而家又係玩online嘅時段啦。光之騎士啦，求其啦，求其啦，咁就點啦，好煩 girl， 嗱而家希望你揾到啲勁嘅對手啦。好重，我呢個係氣質啊。大力王，呢個魔人殺手，咁呢個就係我之前見過呢啲係唔知係勁嘅5星嚟嘅，咁就唔知啊，唔知啊，黃忠，因為頸重嘅護爪，波盾。咁我又而家點好咧？求其啦。咁都係用呢隻啦，求其啦，因為我搞掂。咁而家又一打咯。黃金香醇奶真奶的，係黃金色鬼魔幻影極啦。
喲，幸運達人，知啊！我係會揀綠色嘅，求其啦，呢個咪會深一啲。整重力護爪，咁咪揀咩？緊嘢，準備啦，開始啦！魔人殺手嘅 MM。打爛！又俾人救啦！整重力護爪啦！咪搞嚴重啦！我真係魔人殺手 M。卡死佢啦！呢個要咩嚟嘅其實？靠都好少嘅啫，醫生，打佢又點啦？第一次係幾離譜，即係有啲難，我話有啲難。我睇下，都幾隻。冇啦，好，我哋暫停。